見聽到喎。Hello，大家好，我哋可能等耐多5分鐘左右，我哋可能係啦，等佢哋大家慢慢入嚟，謝謝。大家係咪睇到我 share 嘅個 mon 㗎？睇到。收到喎，我哋再等多3分鐘，我哋就開始啦。
好，咁我就事不宜遲，咁我不如開始住先啦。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Next Move 嘅線上簡介會。聽到我嘅聲嘛？好到喎。咁我自我介紹，我係畢加索舞踊館嘅藝術總監，亦都係今次 Next Move 嘅策劃同埋課程，即係主要導師啦。咁樣，咁我哋嘅另外3位主要導師都喺度嘅，包括我哋駐團藝術家 Paula，然後有我哋嘅客席課程設計同埋主要導師 Lawrence，係啦，同埋我哋嘅主要導師阿樂。咁喺一陣嘅過程入面咧，我哋都會邀請各位主要嘅導師咧，即係做一陣就會邀請大家做自我介紹啦，同埋分享少少關於你哋點樣 lead 創作工作坊同埋 Hello 新嚟嘅朋友你好啊，我哋啱啱開始做緊介紹。咁係啦，咁佢哋3位主要嘅導師都會講多少少佢哋點樣去分享創作工作坊啦，同埋佢哋作為 mentor 嘅一啲 practice 嘅咁樣。咁今年 Next Move 係我哋嘅第1屆嘗試進行嘅當代表演實踐計劃咁樣啦。咁講多少少，即係我哋點解會喺而家去嘗試去做呢一樣嘢咧？咁我諗本身畢加索舞踊館都其實係都好着重關於一啲跨媒介嘅實踐啊、創作啊。咁好多時候我諗我哋嘅創作都具備，即係都係以身體為主，亦都係有好重編排嘅成分。咁但係咧，的確好多時候都好係 mixed media。咁然後喺唔同我哋之前，其實我哋過去幾年咧都做咗唔同嘅計劃，嘗試去 unpack 一啲我哋對於表演創作嘅一啲理念或者做法。咁包括係Open Research Week 公開研習週啊，或者係 Unlock Body Lab 或者 Dance to Be 一啲主流嘅計劃咁樣，嘗試係邀請大家一齊以唔同嘅角度去切入當代舞嘅創作同埋發展入邊嘅咁。咁然後，但係好多時候都的確係比較短期啦，或者好 compact、好 intensive 嘅一段時間咁。咁而我哋亦都有見到即係可能喺大多數我哋會見到有關表演藝術嘅訓練入面咧，其實都好着重技巧嘅。咁但係就好似的確唔係見到好多有關於創作嘅一啲探討同埋分享。咁好多時候我哋都接觸創作同藝術嘅，即係表演藝術嘅時候，都係以一個作品作為一個最終即係 anchor 嘅點咁樣。咁所以對於如何去談及一個創作啊，或者係去了解個過程啊，去理解唔同嘅人嘅 practice 嗰啲實踐嘅時候咧，好似的確冇一個好嘅方式同埋渠道咁樣。咁然後我哋就幾感覺到呢一樣嘢，其實喺我哋繼續發展藝術啦，或者去 build up 我哋嘅觀眾啦，或者係令到透過創作去理解自己更加多嘅層面咧，好似都冇辦法好廣泛地進行到咁樣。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啊，應該都有啲人係會對於表演創作一啲 alternative 嘅方法咧係有興趣嘅。咁所以我哋就希望透過一個課程，亦都可以去 gather 一班參加者，然後我哋可能係就住呢一樣嘢去作一個分享咁。而如果即係一陣間有任何嘅提問啊或者想法嘅話咧，其實都 feel free 喺個 chat box 嗰度隨時地寫低你嘅想法或者問題。咁我哋可以喺最尾或者喺中間嘅時候就可以即係答或者去回應㗎啦咁樣，因為即係都利用呢個 chat room 嘅特質咯。咁所以就大家隨時咁樣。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點解嘗試去做呢樣嘢啦。其實都係想共同建構一個生態，係可以理性有批判，但係同一時間亦都 develop 一啲可以一齊討論作品同埋創作嘅工具。因為好多時候都可能會落入咗一啲相對個人嘅解讀或者理解，然後覺得啊，可能點樣去談及一啲創作，可能都係有相對嘅，或者大家個 language。咁所以我哋嘗試都透過呢個課程去分享一啲唔同嘅導師啦，喺我哋嘅創作經驗入面去揾到嘅一啲有用嘅工具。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課程嘅其中一個起始咁樣。
咁然後呢個課程嘅重點，即係啱啱講完話，其實我哋係都幾係教即係理論與實踐並重啦，咁樣。咁所以佢包括咗幾個好重要嘅元素嘅。咁第一個元素咧就係身體實踐課。咁身體實踐課就係我哋有5個 instructor 嘅，咁包括係我哋4個主要嘅 mentor 啦，同埋我哋嘅駐團藝術家 Andy。咁其中一個好重點就係始終我哋都係嘗試以身體作為一個主軸去分享做表演創作嘅時候嘅一啲想法。咁然後我哋嘗試喺身體實踐課入面嘗試分享嘅咧，就係喺唔同嘅創作過程或者表演入面，究竟嗰個身體係乜嘢嚟嘅咧？或者喺唔同媒介入面，我哋點樣去即係譬如 Lawrence 係一個composer 啦，一個 musician 啦，咁佢點樣睇音樂表演入面嘅身體？咁亦都成為咗一啲唔同嘅工具，等我哋去理解身體點樣存在於不同嘅表現當中，而亦都喺嗰個表演當中，我哋如何揾到嗰個好 specific 個表演嘅身體咧？咁就成為咗我哋身體實踐課嘅一個主軸咁樣。咁而身體實踐課就係每個禮拜都會有嘅，一陣可以再講多少少。咁然後我哋各個導師咧就會分享一啲喺我哋嘅過去嘅經歷同埋創作入面曾經對我哋都幾有用嘅工具，同埋我哋點樣去面對呢樣嘢。咁所以從而亦都希望啟發到大家去揾自己屬於自己嘅方法，去理解自己嘅身體，同埋喺自己嘅創作表演入面咧係可以有一個更加 clear 嘅一個 framework 咁樣。咁呢個就係身體實踐課咯。咁基本上就係每個禮拜都有咁樣。咁然後另一個重點咧就係創作工作坊啦。咁創作工作坊咧就係每個月有2次嘅。咁而每一次咧就係我諗就係我哋4位主要導師咧就會帶3節嘅工作坊，每次工作坊就係3個鐘。咁而另外咧，即係除咗我哋4位主要導師之外咧，我哋亦都邀請咗另外8位海外同本地嘅導師咧，去同大家分享佢哋嘅創作。咁佢哋就係客席嘅 instructor 啦，咁樣。咁佢哋亦都嚟自唔同嘅地方啦，由菲律賓啦、台灣啦、香港啦，咁樣。咁嘗試係喺呢個領域入面分，同埋佢哋嘅 practice 都好唔同嘅。有啲係 media artist，有啲係 scholar，有啲係 dramaturg。咁我哋亦都希望今次嘅課程可以涵蓋到不同嘅領域嘅人嘅知識同埋經驗，然後等大家去 develop 一個更加闊嘅 perspective 去睇表演究竟係點樣嘅一回事。咁所以呢個就係關於創作工作坊，就係按一啲 artistic practice 嘅分享。咁然後咧，因為喺呢個課程入面咧，咁每一位參與者咧，咁 suppose 喺最後咧都係會 produce 一個少少嘅作品出嚟嘅。咁我呢個都係一陣會再講。咁亦都係喺呢個過程入面咧，所以我哋每一個月咧都會有一個創作研習分享。咁就係所有人 gather 晒喺一齊去分享佢哋創作嘅階段咁樣。因為我哋都好感覺到就係好多時候創作都係一個幾孤獨嘅旅程嚟㗎嘛，有陣時係去面對自己，然後就係自己生產一啲嘢出嚟。咁我哋點樣去形成一個群體係可以討論啦、分享同埋互相 support 大家，或者互相聆聽，亦都從呢個聆聽同埋分享入面去互相學習。咁我覺得即係通常喺一班人嘅 setting 入面咧，其實大家就係大家最好嘅資源啦。即係大家係互相 support 到，有唔同嘅經驗。咁所以呢個創作研習分享就係用呢個目的為起點，然後我哋每個月都會見一次嘅，就係淨係分享你嘅階段同埋創作或者啲 reflection。咁而同時之外咧，咁我哋有4位導師啦。咁去到中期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有啲個別指導。咁我哋就會每位參加者會有2位 mentor。咁然後總共就會有10個小時嘅1對1嘅指導。咁佢可以個形式可以再講嘅。咁我哋呢個就可以再下去分解。咁然後最後就係啱啱有講到咁我哋都會 support 大家喺排練嘅時候嘅空間啦，有50個小時可以用到我哋 studio。咁同一時間亦都會有一個中期同埋最終嘅排練嘅展演。咁然後亦都希望嗰個展演係會邀請到業界嘅 producer 啦，同埋presenter 可以嚟到睇，同大家作為一個親身嘅交流。
係啦，咁如果有新入嚟嘅朋友仔咧，咁都歡迎即係隨時可以喺我講嘅途中就可以寫低你想問嘅問題，或者你想提出嘅意見，咁我就會睇下有什麼時候可以回應咁樣。好，咁所以頭先都有講過，就係我哋呢個成個 course 咧，就係由今年嘅3月開始，all the way 去到9月嘅。咁中間頭先就係有比較 regular 嘅，譬如身體實踐課就每個禮拜1次啦，然後創作工作坊就1個月2次，然後就一個分享創作研習分享就係1個月1次咁樣。咁嗰啲就係比較 regular 嘅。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哋有3個比較重要同埋 intensive 嘅 week。咁就包括我哋一開始嘅時候會有個迎新週嘅，就會由我哋4位導師去分享我哋嘅創作工作坊啦。咁然後去中期即係5月30號嘅嗰個 week 咧，我哋就會希望大家會做一個 work in progress 嘅呈現咯。咁然後去到最尾9月嘅時候咧，就會有就 produce 一個大概15分鐘嘅最終嘅展現咁樣。咁到時我哋都會邀請一啲 outside guest 去做一啲 feedback 嘅咁樣。咁可能大家都會問啊，咁如果我係冇乜創作嘅經驗，或者係我進入呢件事嘅時候，其實係冇一個好 specific 嘅創作想做，咁得唔得咧？咁答案係得嘅咁樣。咁咧就係因為我哋都會視呢一個創作咧，佢既你係可以帶住一個已有嘅諗法進入，然後做創作係 OK 嘅。咁而另一個方法咧，就係我哋點樣用呢個表演作為一個 wrap up 或者總結你自己學習經驗嘅一個呈現都得嘅。咁所以其實 alongside，因為你會接觸好多唔同嘅 mentor 啦，然後你會有好多唔同 input 啦。咁我哋亦都覺得其實有一個 final 嘅東西去承載住你嘅經驗，其實係緊要嘅。咁同埋喺呢個過程入面，你一定必須要經過個人嘅轉化。咁所以嗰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創作同埋梳理自己經驗嘅過程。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好 encourage，就係就算你未必有任何創作經驗，或者有啲好 specific 嘅創作想做，但係其實呢個創作，即係我哋講緊嘅呢個嘅 presentation，其實都係關於一個經驗嘅整理咁樣。咁所以係可以有帶嘢入嚟，亦都可以完全唔使帶嘢入嚟。咁但係我諗唯一要帶嘅咧，就係滿滿嘅好奇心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對於唔同嘅 practice，因為有可能你會接觸到嘅 mentor、instructor 會可能分享嘅嘢都非常之唔一樣，咁可能會同你本身有諗過冇諗過，有接觸過冇接觸過都有可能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 openness 同埋好奇心應該係唯一你需要帶嚟嘅嘢啦。咁而亦都係我哋出席80以上咧，就會同埋即係有 attend 我哋中期週同埋最尾嘅展現週咧，就會有一個證書嘅，咁就係證明你係我哋嘅第一屆 Next Mover。好，咁之後咁就係講下邊個適合讀啦，咁樣。咁係咯，基本上就係對於即係呢個 course 雖然係好着重創作同埋實踐啦。咁但係基本上就係，如果你對表演藝術或者藝術 in general 有興趣，然後想了解多啲關於表演，但係你未必日後一定係需要做一個做表演或者做創作嘅人嚟嘅。Sorry，都係飲啖水先。係啦，咁因為我諗呢個亦都係一個機會俾大家去透過創作去認識自己，我諗呢個都幾係一個 core 嚟嘅，特別係喺我哋嘅個人層面，我諗好多，excuse me，即係我哋都係咁樣去接近藝術，或者我哋點樣睇呢樣嘢，其實都係透過不同嘅過程，或者係接觸藝術，而去打開一啲我哋眼界又好，或者更加多時候其實係理解自己更加多嘅。咁而嗰一樣嘢，我哋亦都好感覺到，就係好多無論你睇嘢嘅視點啦，一啲工具啦，一啲思考或者一啲言説 articulation 嘅工具咧，其實都係 transferable 去你嘅人生或者你生活中嘅唔同場合。特別譬如係即係講緊表演藝術嘅時候，好多時候都係講同人合作嘅。咁我覺得嗰啲 interpersonal skills
點樣去 manage 期望。我諗呢啲就係、雖然佢未必係好 specific 個表演藝術嘅嗰科，但係你都一定要透過經歷呢個實踐同創作咧，係應該會有不少嘅得着同埋經驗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對呢方面有好奇，對甚至對自己了解下自己係咩人有好奇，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即係除咗去 therapy 之外，一個幾好嘅方法，同埋都應該係好玩啲嘅。咁好，咁接住落嚟咧，我就要介紹各位嘅導師，包括我自己。咁咧，我就係、不過呢有時對住唔開 mon 嘅大家係真係有少少 dry，因為我有時唔係好知道我搞嘅 get 係好不好笑，因為我是覺得 OK 的，那我就先笑咯。好，我係畢加索舞館嘅藝術總監啦，咁我係一個編舞表演者，咁我諗邀請各位導師去講下自己嘅簡介咧，純粹亦都係俾大家 feel 一 feel 大家嘅創作嘅方向係咩啊，感興趣嘅嘢係乜嘢啊咁樣。咁我哋講完呢輪自我介紹之後咧，我哋就會講到去我哋點樣 lead 我哋嘅創作工作坊㗎啦。咁所以都 kind of 息息相關嘅。咁我自己幾有興趣，即係喺我自己嘅創作入面，我幾有興趣嘅係一啲身體喺唔同嘅場景入面嘅一啲表現性。咁亦都係有陣時係好從一個conceptual level 去理解舞蹈表現同埋身體係點樣嘅一回事。咁而好多時候，亦都喺我嘅創作入面咧，牽涉大量嘅文字嘅，即係你都 feel 到我係好中意講嘢同埋講笑㗎啦。咁所以咧，呢樣嘢都係深深咁樣 embed 咗喺我嘅創作入面嘅。咁所以本身我對於唔同媒介嘅理解，亦都係喺一個幾 hybrid 嘅狀態。咁所以就呢個係我自己同埋我諗另一種個人嘅實踐，亦都係關於自己 queer identity 嘅一個 exploration。咁我諗就有好多唔同的範疇，咁好多東西都有興趣可以同大家一齊傾下講下。咁呢個就係就是我啦。咁然後下一位導師有請黃寶娜，係啦，Paula Wong 請開 mon 同埋請開咪。好啊，Hello，大家好啊，我係 Paula。我係一個編舞啦，表演者啦，同埋係啦，我係 dance 嗰邊嘅，咁所以我自己嘅創作嘅 focus 係，因為我係一個女性啦，係啦，咁我嘅 focus 係探討緊一啲身體政治啊，或者同埋一啲女性身體嘅主體經驗呢啲有興趣啦，同埋一啲性別嘅規範咁樣。咁所以我係 work close with body 呢件事嘅，係啦，我係好注重或者我好 care 嘅就係一個身體喺個 work 入邊佢嘅主體經驗係乜嘢，我係好睇重呢樣嘢嘅，係我啦嚇，即係目前啊嚇，我唔知其他嘅人對呢樣嘢有幾睇重，但係我好睇重呢樣嘢嘅，咁所以喺我嘅大嘅 workshop 入邊，我都係會同大家去 explore 喺唔同嘅 situation 底下嗰個身體嗰個經驗係乜嘢，然之後透過嗰個經驗，我哋先去 construct 其他嘢。咁因為對於我嚟講，就係你個身體擺一個要被觀看嘅 stage 嘅時候，咁佢嗰樣嘢就係最重要。我哋望清楚呢樣嘢先，其他嘢再講咁樣。係啦，就係咁樣。謝謝。好啊，謝謝。咁我又交俾下一位 mentor 劉曉波。Hello，我係 Lawrence 啊，聽唔聽到啊？清楚，OK，好。咁我諗我背景咧，我就讀作曲出身啦，但係都好遙遠嘅，10年前係啦，都好耐之前。咁之後一路 practice 都 as 一個musician，一個電子音樂嘅 performer 都係製作啦。咁然之後做好多 theatre 嘅設計或者合作啦咁樣，咁然之後基本上就係聲音作為嗰個我嘅工具咁樣，
咁主要都係 focus on 聲音。但係我諗我睇 cross discipline 呢件事，即係因為都 keep 住合作啦，practice 一段時間之後咧，就對表演藝術同我自己嘅 practice 咧有好多 integration 嘅嘢。咁喺呢度裏面就今次揾我咁，因為本身呢個 context 上面都好針對身體表演咁樣。咁我嘅 practice 擺落嚟呢度嘅時候咧，比較我喺個嚟緊嘅呢個 course 上面會 focus on 嘅嘢，比較 on 一啲由其他 discipline 去睇身體啦。即係其中我一陣間都會講少少嘅，就係關於即係音樂表演或者一啲聲音嘅表演，以聲音為一個focus 嘅表演裏面，我係點樣睇嗰個身體嘅狀態或表現性，就係各方面嘅一啲 conceptual level 嘅理解咁樣。咁另外一個範疇就係因為我做嘅嘢，因為音樂好多時我哋除咗唱歌或者一啲比較 body percussion 嘅嘢，基本上我哋都係會用到物件嘅咁樣，即係樂器嘅物件啦。咁然之後當到表演嘅話，如果大家有睇好多，其實好多表演上面都會有牽涉物件咁樣，即係啲使用一啲道具或者使用一啲嘢咁樣。咁呢一啲唔同嘅 medium 喺表演裏面，我喺呢一個 course 上面咧，我會揾好多關於物件同身體嘅一啲關係，as 一種我會以一種物件 as 身體嘅 extension 咁樣嘅角度去睇，咁樣去揾翻嗰個物件其實同身體同表演嘅關係咁樣。咁所以去到某一啲層面就係再去到另外一個 level 就係佢呢個可能有啲 media art 嘅一啲例子去睇嘅話，就係物件本身點樣 serve as 一種身體咁樣，即係唔係一種 fresh 嘅身體，即係唔係一種血肉嘅身體，但係係一種被人放入某一種情景裏面，被作為一種主體去觀看嘅一種身體咁樣，咁就牽涉呢一啲範疇嘅嘢，咁所以大概係咁樣先。好啊，謝謝 Lawrence。咁另一位 mentor 未可以講嘢住，再邀請佢翻嚟。咁嗰個就係落啦。咁我陣再邀請佢。咁可能我落咗下一嚿嘢先，就係啱啱其實 Lawrence 同埋 Paula 都有輕輕講到，就係佢哋嘅創作工作坊入面，或者去 as mentor 去點樣 provide 一啲 framework，或者去提供啲咩俾大家咧。咁或者輕輕講少少。咁可能我又講少少我嗰個 practice。咁然後 Paula and Lawrence 可能就可以補充翻，即係喺 workshop 入面大概你會 touch point 嘅嘢係咩？咁喺我自己而言咧，就係、我都幾睇即係創作係一個系列嘅 decision making process 嚟嘅，即係一個系列嘅選擇咁樣。咁我哋點樣清晰地了解呢個選擇究竟喺邊度嚟，同埋 serve 緊一啲點樣嘅 purpose？同埋效果咧，係我一個非常之有興趣嘅方向，去同我之前唔同工作嘅 artist 入面去嘗試去理解同埋去玩幾樣嘢嘅。咁喺我嘅 lead 嘅3個創作工作坊入面，其中一個好大嘅重點就係將自己同埋自己個創作之間嘅關係係嘗試做一啲挪移嘅，然後就從呢個挪移去揾嗰個嗰個作品嘅彈性係咩？然後你自己創作嘅時候嘅慣性係咩？同埋一啲係咯，即係我諗去翻一個位就係點樣可以真係 play with 一啲，因為對我嚟講創作其實應該係 suppose 係，即係可能我有好多痛苦嘅 moment 嘅，但係都應該要有啲instinctive playful 嘅 moment 喺入面嘅咁而好多時候喺第一個工作坊入面咧，我覺得我都幾，因為帶咗好多次啦，喺唔同嘅地方都帶咗好多次。咁我諗係都有啲好都 positive 嘅 feedback 係按一啲點樣去 stretch out 你同埋作品之間嘅關係。即係譬如話，好多時候我哋做創作一開始個起始點都係關於我有一啲嘢，或者我想做一啲嘢。咁嗰樣嘢都係關於自己嘅。咁亦都係因為呢個關於自己咧，咁所以某啲 decision 或者我哋去，我哋就會有好多假設喺入面嘅，好多 assumption 喺入面嘅。咁但係嗰啲 assumption 咧，有可能就會令到，即係有可能同觀眾即係去睇嘅時候，會有一個好唔同嘅 reality。咁所以喺成個工作坊入面咧，我就會嘗試去 invite，即係工作坊入面作為一個互相俾 feedback 嘅一個小團體。咁然後咁唔同大家人嘅 reality 啦，佢哋嘅選擇入面去塑造你自己嘅創作咁。
咁所以亦都冇咗一種壓力，就係因為呢個係我嘅作品，因為佢係關於我嘅乜乜乜，所以咧就好 precious 啊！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嘅自己創作都好 precious，即係唔敢變，即係唔係好想人哋 comment 或者任何人去 comment judge 或者觸碰到咧，其實都好容易同你個 ego 去產生一個好大嘅反應嘅。咁所以呢個練習有少少就係 play with，即係你如果唔需要 being very careful about 你自己嘅創作嘅話，咁我哋點樣可以 stretch out 我哋嘅 creativity 咧？咁然後亦都有一個工作坊係講關於即係最後嘅一個工作坊係一個 review 自己嘅創作嘅工作坊嚟嘅。咁嗰個就會喺大家進行咗中期嘅 work in progress 之後，我就會 lead 㗎啦。咁然後其中一個好大嘅 framework 就係關於我哋即係頭先講，如果創作係一個系列嘅選擇嘅話，咁佢係包括咗創作人選擇嘅東西，但係同一時間亦都包含咗創作人沒有選擇的東西，即係你沒有選擇嘅選擇，其實都構成了你最後的作品，包括所有你拒絕嘅，所有你忽視嘅。所有你唔想要嘅，你 say no 嘅所有嘢，最終都會成為你作品嘅一部分。咁然後我哋點樣從呢個 perspective 去 review 自己嘅創作，而亦都可以利用佢去 fantasize 一啲 alternative 嘅作品。但係都係 base on 你自己創作嘅核心咧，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有趣嘅思考實驗嚟。咁呢個就係都好期待同大家分享。咁不如我又交俾 Paula 講下你，即係你去 lead 嘅時候會打出一個怎樣嘅重點？好啊，頭先我有講到我唔係呢一個 PowerPoint 有句説話，佢話存在於身體之中嘅探索係咩咧？因為我哋好多時即係或者跳舞嘅人啊，一編舞我哋啲動作即係一出嚟就已經好理所當然。哦，佢就係咁樣，因為我哋就係咁樣學動作，我哋從來都冇問，或者我哋學我啦，我好少去問咁呢啲動作佢係點樣嚟㗎，或者佢同我要講嘅嘢有冇關係啊？即係所以我就係喺個創作工作坊入邊會去嘗試去 decode 好多一啲我哋好理所當然嘅動作或者一啲身體嘅語言咁樣。咁所以其中一個我會 lead 嘅，即係包括因為我有一個 project 叫 Dirty Stretch 啦，咁樣啦，咁就係都係 decode 緊嗰種拉筋嘅身體咁樣。咁對於我講就係佢除咗一個，即係我一開始要去點樣去又拒絕一個已經定咗嘅意義嘅動作，我哋透過一個 decode 嘅過程，令到嗰個意義嘅生產係貼近自己個身體嗰個主體經驗多少少。咁跟住呢一個其中一個，另一個就係身體除咗擺一個表演嘅場域之外，咁佢變成一種行動嘅時候，我哋點樣去睇呢個身體，同埋我點去經驗呢個身體？如果佢唔係一種好表演嘅 context 底下嘅話，咁我哋個身體嘅表演性可以點樣被拎出嚟睇，或者拎出嚟去經驗呢件事？咁所以都係我諗我嘅 workshop 都會聚焦喺呢一個存在於身體之中的探索咁樣，係啦。咁所以都係咯，都係 focus 身體，但主要就係我想將佢一種由一種已經被 fix 咗意義嘅動作，變成一種我哋主動或者我哋自己去定義一個。去定義嗰樣嘢係乜嘢一個實踐咁樣咯，係啦，大概係咁樣。謝謝。好的喎，謝謝 Paula。我哋又去翻陳 Sir Lawrence 啦。Hello，聽到嗬？好啊，我承接翻我頭先講啦。咁我好多 focus on 係一啲關於人同物嘅嘢啦，咁樣。咁我基本上我嘅 workshop 咧就係會有好多你會同一啲物要建立關係嘅嘢。咁我第一個 workshop 第一節咧就係我會用翻我一個之前嘅一個作品咁樣啦。咁就係關於即係總之就係攞支弓，好簡單嘅啫，攞支小提琴、大提琴弓咧出街就揾嘢拉咁樣。咁我叫 City Bowl 咁樣，咁就係一個好 participatory，大家可以參加。咁我 lead 一個咁嘅 workshop。咁個重點亦都唔係話嗰種咩
去聆聽城市個聲音嗰啲，唔係呢樣嘢。咁都 part of it，但係我諗我 focus 咧係關於你揸住支弓，但係依家可能比較難想像，就係揸住支弓咧行出街個 moment 咧，成條街都會不一樣，因為你望條街嘅時候，你嘅 engagement 將會係你喺度諗緊嗰啲嘢，你可唔可以拉？咁你同個街嘅個關係就唔同，而呢個關係好 internal。然之後去到你真係揸住支弓去拉一啲嘢嘅時候咧，咁佢會牽涉到你同支弓嘅關係。咁你拉得多咧，例如可能我拉得多一啲啦，咁樣或者你有小提琴拉大提琴嘅經驗，你隻手咧自動識喐嘅，去揾到嗰啲摩擦度嘅方式咁樣。咁但係如果你係新手咧，你就需要一啲時間 negotiate。而呢個 negotiate 嘅過程咧，對於我嚟講就係佢可以好反映到一種人同 musical instrument 嘅關係，因為嗰個 instrument 我簡化一啲，其實就係人同物件嘅關係。咁就係每一個學琴或者學樂器嘅人，其實都係會經歷呢樣嘢。咁我哋所謂一個好專業或者一個好犀利嘅 musician，好多時就係佢可以將樂器 integrate with 自己嘅身體，即係佢諗到嗰樣嘢就可以做到嗰樣嘢，而唔需要再去諗件樂器點樣去控制或者點樣，即係嗰啲嘢已經過咗啦，經過咗個訓練。咁呢啲嘢係一啲隱性嘅知識嚟嘅，即係一啲 body 嚟嘅一啲知識，而係冇辦法直接語言傳遞。咁所以我幾個 workshop 咧，我都會有咁樣嘅內容喺度。咁第二個 workshop 都會做一啲關於俾大家實踐用一啲樂器。咁重點都係唔係話大家要玩得好叻或者點樣，而係 through 呢樣嘢去理解、去感受身體同嗰啲物，有一個好。我希望喺個 workshop 裏可以大家做到一個比較高清、高 resolution 嘅一個經驗上面嘅理解，而唔係就係有啲嘢攞嚟就玩就完。咁嗰樣嘢就唔係嗰個即係個 intention。咁所以基本上我 workshop 就會 focus on 你同一啲物嘅操作。咁頭先例如Paula 講嗰樣嘢就係好 within 個 body，即係喺一個身體之中嘅探索。咁我呢啲咧比較係你如何去同一樣嘢一個外物去建立一種具有身體性嘅關係，即係嗰樣嘢係 at the end 都係身體性，因為你要用自己嘅身體控制嗰樣嘢，但係佢就唔係淨係關於你嘅身體，都關於一種 extended 嘅嘢。咁所以呢一紮嘢我諗係有啲其他嘅想講，但係我諗算啦，唔去嗰啲方向住，可能一陣間傾偈再講。咁所以大概想講嘅嘢就係呢一 part 嘅話就係我會 focus on 呢啲嘢咁樣。咁然之後會比較關於討論翻你喺嗰個我哋，因為喺做緊呢件事咧，sorry 啊，你做緊呢件事嘅時候咧，我哋3樣嘢發生嘅，你想去 create 一個聲 ，and then 會 create 咗一個聲，and then 嗰個物件同你 co-create 呢個聲，咁呢個中間會有好多嘅 relationship，咁都會呢個都係我自己嘅 practice 好中意諗嗰啲嘢嘅關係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大概我 workshop 裏面處理嘅嘢啦，就係一啲 body extension 啦嘅體驗啦，然之後想像啦，然之後就會有一啲之間我哋生產出嚟嘅嗰個表現裡面嘅一啲關係上面嘅分析咁樣，大概係咁。太好啦！而家呢個時間剛剛好，就係我哋第4位 mentor 落翻嚟嘅時間。咁輕輕介紹下自己同埋你會呢個 workshop 啦。Hello，大家，我係阿樂啊。我今次即係我其實大學嘅時候咧係讀建築嘅，咁跟住之後先去咗做跳舞啦咁。咁我發現我自己嘅創作歷程同埋我睇嘢嘅方式都同我有讀建築好有關係嘅。咁所以喺呢一年，即係最近呢一個時間嘅時候，都回望翻自己嘅美學構成係點樣。咁都發現同我喺建築入邊學到嘅好多對於空間嘅想像同埋空間嘅創造係好有直接嘅關係嘅，即係甚至係建築上嘅物料啦，都會係好影響到當時所謂嘅 language 同埋個 hierarchy。咁其實呢樣嘢咧喺美學嘅創造入邊咧，對於我嚟講係通嘅，即係同做 choreography。咁所以我就想同大家行下城市啦，去到再了解下空間構造嘅 definition 啊，咁再將呢套想法咧，就放喺一個創造作品或者創造劇場空間呢件事上邊嘅一種討論咁樣。咁成個 workshop 會有3堂啦，咁主要都會出街同埋好多嘅對香港嘅建築物嘅一啲討論同埋 observation，然之後再擺翻入去一啲劇場作品入邊咁樣。
係啊，咁啊，大約係咁。好啊，謝謝阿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想象到，就係我哋四個其實本身會帶嚟，或者我哋點樣睇表演，或者分享一啲對我哋嚟講有用嘅工具嘅靚仔，其實都非常之唔一樣嘅。咁所以咧都真係，哇哦，寬闊啊！創作藝術真係很好玩。咁再加埋咧，我哋除咗我哋呢四位之外，我哋仲有另外嘅8位。咁亦都可以 stay tuned with 我哋嘅 IG 啦。咁我哋嘅係咯，咁係啦，因為之後我哋就會介紹我哋其他嘅 instructor 啦，咁樣都係包括啱啱頭先講嘅有 visual art 背景啊，有 drama 啊，然後有 scholar 啊咁但係我諗都係 pointing towards about 編排啦、表演啦、身體去做一個討論嘅。咁如果你問我會得到啲乜嘢咧，完咗呢個 course 之後咧，即係除咗一啲好有一班好嘅同學啦，我希望係，然後你都會認識到係啦，即係認識到業界入面唔同嘅 practitioner 啦，咁我覺得呢個就好緊要，然後亦都可以透過呢半年嘅課程去累積一啲關於創作嘅經驗，一啲討論作品去接觸藝術嘅一啲 language 咁樣，咁我諗呢啲都係一啲其中我可以 name 到嘅特質嚟嘅。好，咁然後咧。咁因為講咗好耐啦，即係今日嘅課程簡介會主要就係都好 informative 咁講好多內容。咁我哋一陣都會有啲 Q&A section 嘅，都可以繼續傾下偈。咁 before that 咧，就係即係除咗講之外咧，我覺得即係親身嘅體驗係是非常重要嘅，特別係我哋係點樣做表演藝術咁樣啦。咁我哋其中好主要嘅部分就係身體實踐課同埋創意工作坊咧。咁我哋都希望俾大家個 taster 去嘗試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有2日。內容相同嘅預備工作坊啦，咁就係喺下個星期嘅6日，即係24、25號，咁係全日嘅課程。咁2日嘅內容係一樣嘅，所以嗰200蚊咧就係報1日嘅啫。咁你嚟1日就 OK 㗎啦。咁早上咧就係身體嘅實踐課啦。咁包括我哋4個會一齊練嘅，唔係其實一個全日都係我哋4個一齊練嘅，基本上。咁之後就係做身體實踐課，咁下晝就係一啲創作工作坊。咁而呢個創作工作坊我哋都非常之用心準備，咁其實都係嘗試去同大家一齊睇唔同嘅作品，然後去 derive 一啲我哋睇作品睇表演嘅時候嘅一啲框架同埋語言。咁我諗呢樣嘢亦都會有用，係去到我哋之後討論作品啦、做創作都會係非常之重要嘅工具。咁亦都俾大家 experience 下，即係同我哋大家一齊溝通嘅時候。excuse me，嗰個大 dynamic 細啲。咁而呢個 course 咧係呢個預備嘅工作坊咧，收費係200蚊。咁如果你之後報讀到 next move 嘅話咧，咁呢200蚊亦都會退翻俾你嘅。好，咁然後咧呢度咧就係課程嘅費用一覽啦。咁全期嘅課程咧就係26,000蚊。咁早料即係1月30號之前報名咧，就有7折，就係18,000蚊。咁如果2人同行咧，就係每人俾19,000蚊。咁呢個就不限時嘅。咁我哋嘅截止報名日期係2月6號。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係錯過咗早料優惠，咁但係依然想報名嘅話咧，咁你拉多個朋友嚟咧，咁大家都會享受到一個幾大嘅優惠咁樣。咁如果你淨係好有興趣身體實踐課嘅話咧，亦都可以淨係報身體實踐課，咁全期咧就係4,000蚊嘅。咁如果你話啱啱講到全期嘅課程，就包括我頭先講嘅所有嘢啦，包括係有60小時嘅創作工作坊、身體實踐課，每個月1節嘅創作研習分享，然後亦都可以用我哋嘅排練空間同埋個別指導，同埋亦都會有technical support 我哋嘅 presentation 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淨係覺得某啲課程你係想某啲 workshop 你想報讀嘅話，咁亦都可以 walk in 咁去單節報名。咁單節報名無論係身體實踐課或者創作工作坊咧，都係200蚊一節嘅咁樣。咁因為都知道要一次過俾一堆錢都係有啲可能辛苦嘅咁樣，或者可能都有唔同嘅考慮。咁所以咧，我哋亦都有個分期付款嘅方案啦。咁如果係啦，咁呢度咧就係以下嘅3度分期。咁而家其實我哋講嘅所有資料咧，
都係喺我哋個 info kit 嗰度嘅。咁我哋嘅 info kit 咧就會可以喺我哋嘅 IG，我呢陣亦都會有 QR code 俾大家，大家可以影低佢就會有晒，即係我頭先講嘅所有嘅資訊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係付款方式啦，即係都係喺我哋個 info pack 嗰度嘅，就可以轉帳 PayPal 或者支票咁樣。咁講多少少關於成個課程嘅收生咧，我哋嘅上限即係 full course 咧係10個人。咁所以如果係我哋有喺2月6號收超過6個人嘅話，超過10個人嘅話咧，我哋就可能需要有3日就會有面試啦，就會同大家傾下偈，即係大概知道下大家嘅情況咁樣。咁而我哋會開呢個 course 嘅人數最少就係6個。咁如果喺2月6號之前我哋收唔夠6個咧，咁我哋就會取消㗎啦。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其他嘅重要日子啦，包括我頭先講過嘅預備工作坊，就係下個禮拜嘅6日啦。咁然後早鳥優惠就係1月30，咁然後2月6號就正式截止，咁然後就係有可能有面試，咁2月中旬咧我哋就會公佈結果，咁然後2月底先交第一期，咁我哋3月就會開始㗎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大家可以 screen cap 咗佢，然後就即係可以唔使 screen cap 都可以見到我哋 IG 都有嘅。咁就係頭先我講過嘅課程嘅詳情啦、細則，咁然後報名係啦，兩個報名，冇錯就係咁啦。咁接住落嚟咧就係一個 Q&A 嘅 section，咁我就先不 share 啦。感謝大家呢個波。咁係咯，都知道大家有係都講咗好耐，40幾分鐘。咁我諗大家即係有興趣 spend 咗時間嚟嘅話，都係可能有啲興趣或者有啲疑問嘅話，咁都歡迎大家去傾下偈。咁你可以用個 chat box 又得，然後你要開麥開 cam 或者唔開 cam 開麥又得。咁就大家可以隨便發言，或者有嘢問都可以問咁樣。或者有啲嘢想我哋講多少少，我哋都可以，我哋都可以講。或者有咩原因驅使你有呢個好奇咧，都可以講一講。咁好，陳 Sir 嚟，Lawrence。其實冇乜問題，就可能係咪真係冇問題？幫我講下嘢啊！冇問題啊！我都係上嚟了解下咁樣啫，咁樣咁跟住冇啊！啱先已經解答咗嗰個單堂，因為之前睇嗰啲資料就係可以報單堂咁樣，咁然後有少少唔係好 sure 個單堂係點樣報啫，咁樣咁又即係我意思係個單堂係邊一個課可以報咁樣，咁而家 solo 都其實基本上都可以咁樣，就 OK 了，感謝，冇問題，耶！謝謝。其他人都可以試下挑戰下我哋嘅反應，睇下呢個 course 係咪真係值得報下嗰啲 friend，可以大膽地問。又或者如果未必係而家好想問咧，或者想思考一下咧，都可以之後再 inbox 我哋嘅 IG，咁我哋都可以盡力去解答。咁佢都有不同嘅途徑、不同嘅時間。好啊，因為我都覺得喺一個 online 嘅 setting 入面係有點難度的。
太長的沉默，就是有點尷尬。有人 typing 我見到 SC is typing，喂，太係咪有好了希望啊？好，來一下。趁呢個時間，我哋講下其他嘢啊。咁樣啦，我諗咧即係依家邀請大家講嘢咁樣啦。咁咧其實呢樣嘢咧就係即係今日個 setting 可能會難啲啊，但係平時其實我有好多層面其實都係需要大家 input 好多嘢，講好多嘢嘅。咁同埋嗰個教學形式，我唔知大家睇到啊。哦，好。一對一嘅部分咧，係唔一定喺禮拜六發生嘅。咁基本上 mentoring 即係 individual 嘅 section 咧，係你同個 mentor 自己安排嘅。咁樣，咁所以會先10個鐘2個人，咁就係啦。咁同埋甚至講多少少，譬如形式係你想邀請佢去睇你嘅排練又得，然後你想同佢傾下偈飲下茶又得，就係你哋自己決定。總之要 fall within 嗰10個小時就係 OK 㗎啦。咁所以呢一個方面就比較彈性嘅。有啲有冇啲考慮緊嘅部分？我諗今日嚟聽都係有啲not sure 或者仲係想知多啲，有冇啲會唔會想分享下？還在考慮的部分是什麼呢？好啦，就是沒有考慮就咁就去報名啦。好，咁批評。typing。好啊，趁 typing 我可以 continue 翻我頭先嗰個説話，就係啦。首先想講嗰樣嘢咧，即係 from 我哋嗰個 imagination 咧，嗰個教學佢唔係一種 direct，即係 one directional 嘅嘢，即係 from 一個 point 去，即係 from 老師落去。而嗰個教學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其實係一種關於 sharing 嘅，即係一種人類本能嘅嘢嚟嘅。咁所以每一個人都係會 share 咁樣，咁呢個係一種或者有 share 嘅慾望咁樣咯。咁所以係咯，所以 both sides 其實我哋係希望嗰樣嘢係一種 interaction as 一種分享嘅方式，就 rather than 係一種純粹 always 係一個 directional 嘅 sharing 咁樣。所以就大概係咁，所以我會好多 conversation 啊，好多嘢會大家應該係會有主角感滿滿嘅時候，因為我哋 care 你哋諗緊嘅嘢咁樣，所以係啦，即係呢個係可以想像嗰個課堂嘅形式。當然都會有一啲係就咁坐定定啦，即係會有嗰啲嘢嘅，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希望嗰樣嘢係咯，就係頭先講咁樣。係咯，既然我之前都有收過一啲關於 PMO 嘅 course，可能關於時間 commitment，明白係理解嘅，因為都相對長咁樣啦。咁琴日其實都有係咪前日即係有嚟 briefing 嘅朋友都有問過，咁即係譬如話譬如 miss 咗一啲 workshop 嘅話，會唔會有啲其他方案啊咁樣？咁基本上我哋都會即係錄影咁樣啦，即係特別係創作工作坊。咁雖然可能未必有一個 first hand experience of 參與嗰件事，咁但係譬如 for 一啲比較 lecturing 嘅 section 嘅話，我諗睇片都 at least 都 have a sense of 即係發生緊咩事咁樣，咁可能都可以同唔同嘅 instructor 攞翻啲 hand out 咁樣啦。
咁所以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完成，即係都可以 attend 到啦，in some sense。咁但係都理解係咯。咁但係即係可能相對地比較多 flexible 嘅時間，就係自己嘅創作，即係嗰50個小時如何安排啊？咁係咯。咁所以就大家可以衡量一下。係好，謝謝。咁我見到我哋嘅時間其實係剩翻5分鐘嘅啫。咁好啊。咁如果暫時未有好多嘅疑問或者想法嘅話，咁我覺得都可以保持聯絡。咁我哋嘅 IG 都係門常開，咁然後就隨時 inbox 我哋，或者 inbox 我哋即係各人自己嘅 IG 都得嘅。其實咁係咯。咁就希望喺 pre-course 嘅時候，就算未必 join 到我哋成個 course 啦，都即係亦都可以趁 pre-course 嘅時候一齊嚟玩。咁就希望到時見到大家，感謝晒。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thank you，謝謝，感謝，拜。拜拜，拜拜，thank you。拜拜，thank you。